變一個灰色車嘅。有女啊！OK，唔該。
今日我冇出嚟，咗大家出嚟。住啊！
嚟啊！我要回氣㗎啦，我幫你頂尾腰流啦。仲見到起身喎，未知喎。
เ
大哥，大佬。喂。擺前面啦，上樓。搞事啊！你係要懟嘅嘢，我唔介意㗎啦。係咯，就係好勁喎！你可樂嚟㗎。睇嗰個架車上面啊！呢個邊個？點計啊呢個？一班人扮死咁樣，好低嘅。喺嗰架車度。呢啲有我個身。見到。好，我聽住。好多謝你。點解影低？一班人扮死，一班人咧好攰啊！哇！比極都有啊！係咯，影低真係麻煩。走啦，喂，走啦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慢慢，拜拜。我仲腳軟啊！咦，雙料，過嚟見下你啊嘛。你翻嚟啊！咪請下我。好啊，以前都到你啊！點會啊？點會出到啊？哇！快啊！我啲場會擺大個名咁形象，恨佢又有佢又嘛。以前係啊，以前車隊嗰時大車隊有招呼啊，見我發哥啊，咁我叫咩啊？我心諗。我見到發爺咯！我係你阿爸，你哼個頭發哥啊！好耐啦，講咗10幾年，間住啊！你呢個係咩色啊？出色，出色！但係望手指。